哇，咁樣做出嚟呢個絲瓜湯啊，真係超級好飲嘅。按照我咁樣做出嚟啊，呢個絲瓜湯湯色非常之濃白嘅，而且飲起身特別之鮮甜。喺呢個夏熱天時飲翻一碗啊，成個人都零舍舒服噶。點解你哋成日做出嚟總係清湯寡水嘅，一啲都唔好飲？下次不妨試下我哋嘅做法。接落來就跟住我個視頻一齊嚟睇下啦。首先啦，我哋先提前準備半斤左右嘅新鮮嘅白貝。如果冇白貝嘅話，我哋攞花甲啦，或者係沙甲嗰啲都 OK 嘅。白貝啦係非常之平嘅，我呢度係半斤，唔到3蚊咋。買返嚟之後，我哋先攞清水浸起嚟，然之後再加返一時羹嘅食鹽啦，同埋少許嘅油落去。我哋先攞啲鹽啦，同埋油，將佢提前嘅養1-2個鐘頭，等佢入邊嗰啲泥沙啦，同埋嗰啲污糟嘢啦，全部嘅掠埋出嚟。然之後下一步，我哋再準備1到2條新鮮嘅絲瓜。我哋喺挑選嗰陣時一定要記住要選擇嫩啲嘅。呢隻絲瓜點樣揀？其實咧，我每個絲瓜嘅視頻都講咗好多次噶啦，一定要揀新鮮啲嘅同埋嫩啲嘅，咁樣做出嚟就更加之好食啦。我哋將個絲瓜買返嚟之後，先將佢簡單嘅清洗乾淨，然之後再攞個瓜刨將絲瓜嘅稜角啦，全部嘅刨咗佢唔要。我哋喺刨皮嗰陣時要記住，唔使所有皮都刨咗佢嘅，留返些許嘅絲瓜皮啦，咁樣食起嚟會更加之好食啲嘅。話時話，你哋屋企係咪所有皮都刨咗佢嘅？我哋將個絲瓜刨咗皮之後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就 OK 嘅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將佢再清洗乾淨。清洗乾淨之後，我哋將佢烘乾水分撈出嚟。下一步進行蓋刀。我哋先將呢個絲瓜嘅頭尾啦切咗佢唔要，然之後我哋再將呢個絲瓜切細，將佢切成小塊，或者好似我咁將佢切成滾刀塊都 OK 嘅，反正切細就得啦。我哋切開咗之後可以睇到啦，呢個絲瓜係比較嫩嘅。如果係比較老嘅情況下，嗰啲絲瓜子都已經係生成噶啦。我哋將個絲瓜啦全部切好咗之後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咁嘅大細就 OK 嘅啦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先將佢先裝起嚟備用。下一步我哋準備啲其他嘅材料，先準備一小塊嘅老薑，我哋先將佢切片啦，然之後再將佢切成薑絲。因為絲瓜咧同埋白貝都係偏寒性啲嘅，所以我哋喺煮湯嗰陣時添加些許嘅生薑落去，咁樣唔單止可以去腥，仲可以中和佢嘅寒性。跟住啦，下一步我哋就準備一小塊嘅瘦肉，我哋將佢清洗乾淨之後，再將佢蓋刀切成薄片。呢個煮湯嘅瘦肉唔使好多嘅，添加少許嘅瘦肉落去，咁樣可以增加呢個湯水嘅肉香味同埋佢嘅鮮味。咁樣做出嚟佢唔單止更加之好飲啲，而且佢嘅營養價值啦，仲會更加之豐富啲嘅。我屋企嘅細蚊仔佢平時唔中意食咩炒菜嘅，但係呢道湯佢一定會食嘅。我哋將佢切好咗之後，先裝起嚟。下一步開始簡單嘅進行醃製，加入適量嘅食鹽啦，同埋少許嘅雞粉，跟住啦再俾少少嘅料酒落去去腥，最後再添加稍微多少少嘅水澱粉落去就 OK 嘅啦。我哋喺醃製嗰陣時添加適量嘅水澱粉落去，咁一個肉片會更加之嫩滑又好食啲嘅。調咗味之後，我哋攞手嚟將佢撈勻，將入邊嘅所有調料啦同埋生粉全部嘅撈均勻。撈勻咗之後，我哋再添加少許嘅花生油進行封油，然之後再繼續嘅撈幾下，撈勻咗之後就 OK 嘅啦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準備1-2隻新鮮嘅雞蛋，我哋先將佢打落碗入邊備用。呢個白貝啦，我哋將佢提前養1-2個鐘頭，大家可以睇下嘅，都係比較邋遢嘅入邊。跟住啦，下一步我哋將個白貝啦清洗乾淨，我哋將佢盡量多清洗幾次，最後將佢清洗到呢個水冇咩雜質就 OK 嘅啦。然之後備用。下一步我哋開始正式嘅烹飪。首先開始冷鑊陰油，然之後再將準備好嘅雞蛋啦加入嚟。落咗鑊之後，我哋開中火，將佢慢慢咁煎下，將呢個雞蛋煎至定型，將佢煎至微微嘅金黃色。然之後再將呢個雞蛋翻面煎下，將雞蛋煎到兩面金黃焦香之後，跟住再將薑絲加入嚟，將佢爆香。
下一步我哋就將雞蛋切碎，將佢切成小塊。之後呢，我哋再加入少許嘅廣東米酒，進一步嘅去腥增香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再添加適量嘅滾水入嚟。喺呢度一定要記住，一定要用滾水啊！加水入嚟之後，我哋直接嘅冚翻蓋，開大火將佢滾大概5分鐘左右。喺呢度一定要記住，一定要用大火嚟煮，用大火煮出嚟呢個湯色會更加之濃白啲嘅。經過大概1個字左右，我哋嚟睇下呢個湯色都已經係變白咗啦。跟住啦，下一步我哋再將清洗乾淨嘅白貝啦加入嚟，然後再將呢個肉片分散咁加入嚟。肉片加入嚟之後，我哋先暫時唔好喐佢，先等佢煮半分鐘左右。等到肉片表面嘅生粉定咗型之後，跟住啦，我哋再將佢輕輕咁攪下，等佢散開，等佢可以均勻咁受熱同埋成熟。將佢輕輕咁攪勻咗之後，跟住就將呢個絲瓜加埋入嚟。絲瓜加入嚟之後，我哋再將佢輕輕咁攪勻，等絲瓜可以均勻嘅成熟。等到湯水重新嘅燒滾咗之後，我哋開始調味，先加入適量嘅食鹽啦。跟住我哋再添加少許嘅胡椒粉去腥就 OK 嘅啦。其他調料就基本上唔使放噶啦。最後我哋再俾少少嘅花生油入嚟，少許就可以噶啦。因為煮湯啦唔使好多油嘅。調咗味之後啦，我哋將佢輕輕嘅攪勻啦，將佢煮一陣，將入邊所有嘅白貝啦全部嘅煮到佢開晒口，最後將絲瓜煮熟煮腍就 OK 嘅啦。就係咁啦，呢一個非常之鮮美嘅白貝肉片絲瓜湯，我哋就做好晒啦。最後我哋將佢熄火倒出嚟就可以開飯噶啦。哇，睇落去真係超級嘅有食慾噶。咁樣做出嚟呢個絲瓜湯個湯色真係非常之濃白噶，而且飲起嚟嘅湯真係非常之鮮美，特別之清甜。喺呢個夏熱天時啦，我哋整翻碗咁樣嘅絲瓜湯，飲落去成個人都舒服晒。喺咁熱嘅天時，唔使煮其他菜，就單獨嘅呢個湯，我相信好多人都可以食3碗飯。咁樣做出嚟呢個絲瓜湯啦，真係非常之開胃啦，又解暑又好飲嘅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呢個絲瓜湯嘅，咁就不妨收藏起嚟，下次喺屋企不妨試一試，保證唔會翻車嘅，絕對俾你食個翻尋味。而且佢做起嚟都係非常之簡單嘅，相信大家睇過之後都識做啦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鍾意嘅不妨點讚、關注同埋收藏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